5。哈！雙節棍、花式煎釀三寶。係花式三寶，第一步撥浪鼓，2、4反轉，係好容易啫，2個食煎釀三寶啦。師傅，基本功我已經練得出神入化啦。我而家想學啲花式表演俾朋友睇啊。唔好急，一步一步嚟。係。咁第一步咧？花式第一個動作，我哋嘅撥浪鼓。首先我哋學識咗綁我哋嘅手指先。係啦，首先我哋拳頭握棍頭，2兩隻手指綁一下，4隻手指由下面綁翻上嚟，然後將個手指尖變翻打直，呢個第一個步驟。係，咁第二個步驟咧？第二個步驟咧，我哋用左手掂住上面支棍先，輕輕掂住，右手拇指褪翻落嚟，但係唔好撞到支棍。跟住我哋放左手嘅時候咧，即刻我哋嘅手腕迅速向右、向左、向右、向左轉，呢個就係第二步啦。掂晒啊！咁跟住咧？第三步就係我哋要停止支棍啦。當我哋向左、向右唔知點停咧，就捉實佢條繩。係啦，冇錯。如果你做得好嘅，其實仲有個方法就係我哋向左、向右嘅時候咧，向翻我哋嘅右邊拇指咧攞翻支棍，呢個就係第三步。我覺得我依家已經完全掌握咗。冇問題啦，直情可以落山啦，完成。又係老友記示範嘅時間啦！哇，點拎支雙節棍都有好仔細嘅步驟啊！但係老友記都記得好清晰啊！哇，轉起上嚟好有氣勢啊！相信佢哋都花咗唔少時間練習啊！花式練習2就4，跟住轉，喂，師傅，似模似樣喎，掂唔掂啊，我哥啊？掂喎，嗱，花式真係難啲啊！就算老友記做咧，個手指唔靈活都可能要需要多啲時間。俾啲鼓勵你，80分。80分，咁我哋都要繼續喺屋企努力練習。喺屋企練習嘅時候，一定要注意喺安全嘅環境下進行噃。